西遊記第128話，上一話講到啊，孫悟空咧就扮小妖，佢扮小妖嚟到呢度，哇，個 WiFi 唔掂，喂，俾力，喂，俾力啊，俾力，即係你快啲啦吓，俾力，喂，即係有啲似加油，但係唔係點講咧？因為你唔會同部電腦講加油，你會同人講加油啊，加油！但係同電腦啊、同電話啊、同你個 WiFi 啊，你就可以講俾力，喂，俾力，喂，快啦，俾力，喂，唔俾力啊，喂，快啲啦！佢嘥我哋時間，呢個死人 WiFi， 唉，呢個死人 WiFi 真係好廢啊！佢呢個 WiFi 好 Q 廢，即係你即係好撚廢，但係你唔想講個撚字，即係你唔想講粗口，你可以話好 Q 廢或者好鬼廢啊！即係你喺啲細路仔面前，你可以講啊，好鬼廢。好啦，咁上一話咁啊，孫悟空扮小妖啦，咁就同佢哋做點講一個 quiz 啊，即係問佢哋，喂，你哋知唔知我哋大佬啊點解咁勁啊？我哋大佬係邊個？因為孫悟空同佢哋講啊，話我哋之間有一個人係孫悟空，我哋之間有一個小妖係孫悟空，所以我要問你哋問題，睇下你哋邊個係孫悟空。咁但係佢先係孫悟空，咁佢就問咗好多嘢啦。咁佢哋即係佢啊知道原來咧有3個魔頭啊嘛，3個大佬。咁原來咧三王啊，即係3大王就即係最近先同其他2個大王做結拜兄弟。結拜兄弟即係佢做大佬，你做細佬咁樣，係啦。咁就結拜兄弟。咁佢哋做咗結拜兄弟之後，就諗住一齊食唐僧肉啦。因為三王即係3大佬啊，3大王好想食唐僧肉。咁悟空聽到之後就好嬲啊，就打佢啦，打死晒佢哋。咁佢就係啦，打死佢哋啦。跟住咧，咁又扮小妖，就嚟到3大王嘅屋企啊。咁佢見到嚟到前面有成萬隻小妖啊，即係有1萬隻小妖喺度打交，喺度練兵，即係練習打交練兵。佢就話：好勁喎，真係！喂，我一個人夠唔夠打㗎？好，咁啊，孫悟空就入去先。咁好啦，咁佢就攞咗度行過嚟啦。咁咧啲小妖就見到佢，喂，小鑽風，你嚟咗啊？佢叫小鑽風。咁悟空就唔應佢哋，唔講嘢，唔應佢哋。悟空淨係即係個眉頭，即係皺眉，即係你好。睇下先，可唔可以咁樣咧？可唔可以咁樣？唔可以喎。即係我諗住係 switch 個鏡頭，即係個 camera。我可以俾你睇下我皺眉，或者我可以咁樣，皺眉呢度，皺眉。好，咁啊，孫悟空皺眉，跟住就即係點講咧？去望住地下，佢耷低頭，即係咁樣望住地下，耷低頭望住地下。
繼續行，唔理佢哋啊，唔應佢哋。咁咧行，咁啊啲其他小妖就扯住佢，即係咁樣扯住佢。話喂，小鑽風，你咧今日去巡山，即係你去啲山度行，你睇下有冇古怪，有冇奇怪嘢，有冇特別嘢。你去巡邏，你去巡啲山，你有冇見到孫悟空啊？咁佢就話：我見到啊！哇，佢喺度打啲樹啊，佢喺度周圍打，哇，嚇死人啊！咁啲小妖就好驚啦，就問佢：喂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咁孫悟空就嚇佢哋啊，嚇佢哋即係話點講咧？即係哇嚇佢哋，哇佢好勁啊！佢企喺嗰度，哇佢好高啊，超高，好似一座山咁高。佢一路打啲樹，又一路話：我打死晒你哋啦，幾萬隻妖怪，我一棍就打死晒你哋。一棍即係孫悟空又知佢嗰個金剛棒啦，佢知金剛棒，咁佢一棍即係一下咁樣打，哎呀，打咗我個 mon，sorry 唔好意思。咁佢一棍咁樣打，係啦。就打死晒幾萬隻妖怪，再一棍，再打一棍，咁就打死晒3隻魔頭，3隻大佬啊！咁啲妖怪聽到就即刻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啊！即係嚇，即係俾人嚇，即係哇嚇到鼻哥窿都冇肉，鼻哥窿喺呢度。鼻哥窿呢個鼻啊，咁呢個鼻有2個窿啊嘛，呢個1個窿2個窿，咁你個鼻哥窿裏邊冇肉，嚇到鼻哥窿都冇肉，係一個 expression 嚟嘅，係啦，即係話你好驚啊，好驚，嚇到鼻哥窿都冇肉，係啦，啲肉唔見咗啊，啲係啦，豬肉牛肉嗰啲肉啊，個鼻哥窿裏邊啲肉唔見咗。啊，好驚啊，係啊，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啊！呢個 expression 有啲 old school 或者有啲細路仔啦，但係我幾中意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悟空見佢哋嚇到鼻哥窿都冇肉啦，就同佢哋講啊：喂，各位啊，咁唐僧咧得一個，咁唐僧肉咧就唔係冇，即係冇好多嘅。係得我哋大佬食㗎咋，我哋唔會食到啊，因為我哋係即係點講？我哋有幾萬個喎，係咪先？幾萬人，咁點解我哋要咁辛苦幫大佬去打孫悟空咧？我哋最後又食唔到唐僧肉，喂，不如我哋散水啦！散水即係走啊，大家走，你返屋企，我返屋企啊，大家。散水，不如散水啦！咁佢哋聽到就話啊，好啦，一聽佢就即刻話啊，好啊，散水啊，嚟啊，散水！好啦，咁幾萬隻妖怪就散咗水啦，就走晒啦。咁啊，孫悟空就繼續行啦，行。咁啊嚟到望入去，點樣偷望？即係靜雞咁樣望嚇，望入去偷望，見到有3隻妖怪，3隻老妖即係好老嘅妖怪，3隻好惡，個樣好惡，好惡嘅妖怪。咁兩邊企住100幾十個妖怪。咁啊，總之好惡啊！大家都好惡，即係好想殺人啊！咁咧，悟空就行前，咁3隻魔頭就問：喂，小鑽風，你去巡山，你有冇見到孫悟空啊？咁悟空就話：八郎有啊，我見到佢啊，佢係咁打啲樹，佢好大隻。佢話要打到你哋變肉醬啊！
肉醬即係你譬如有啲雞肉，跟住你係咁打啲雞肉，咁啲雞肉會變咗做醬，變咗做好碎好細粒啊，肉醬變咗做水，肉醬。咁佢話：哇！佢要打到你哋變肉醬，然後用嚟整包啊！包即係你有整啲包啦，即係中國嗰啲包。咁你有個咁樣，跟住你擺啲肉醬，擺啲雞肉啊、豬肉啊咁樣擺落去，跟住你包埋，然後你去蒸，係啦，然後你就食啦。包，哇，係啊，要打到你哋變肉醬，然後用嚟整包啊！咁唔知佢哋會有咩反應咧？佢哋會唔會又散水咧？即係話返屋企啦，大家唔好打啦，散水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散水啦，我同你散水啦。下集再見，欲知後事如何，且聽下回分解。